各位網上嘅佛友，大家好，各位老朋友啦。今次呢，就受香港鄧仁居士嘅啊再邀請呢，就想我將善生經講一講。咁我想樣呢，裏邊就開咪啊！因佢嘅呢個緣分呢，接觸咗，我就有機會再睇一睇個善生經。呢次我講善生經呢，主要係採取南傳佛教長阿含嘅善生經，同埋中阿含嘅善生經，仲同埋一啲咧中國法師們佢哋所佛説善生經咧，就由我而家運用嘅嗰個經典咧，我用嘅善生經咧，就係以長阿含同埋中阿含嘅為主嘅。咁樣善生經咧，佢唔係收喺雜阿含嗰度用咧，就係表示咧善生經係佛陀佛在生嗰陣時，嗰啲弟子咧已經唔喺度啦。咁就第二代弟子或者係第三代弟子咁就編落嚟咧，就到中阿含同長阿含啦。中阿含咧就係屬於佛陀嗰個所有嘅教法啦，已經成為一個好重要嘅學問啦。咁所有佛弟子咧就依照呢啲佛所傳落嚟嘅嗰個知識學問，喺呢度一部一部經咁樣去了解，就因了解嗰度咧就加長咗佢嗰個結集咧，就從雜阿含嘅好短嘅記憶嘅背誦嗰度咧，就加強佢，加長咗解釋咧，就叫中阿含啦。所以中阿含咧就係所有佛弟子為咗認識深入啲嗰個佛所講嘅呢個經咧，就經過佛二代、三代嘅弟子再去解釋佢咧，所以咧就中阿含咧就仲接近容易明白，又將近嗰個經典就長咗啲噶啦。咁樣咧就喺呢度講咧，就中阿含咧就係用對治我哋嗰種生活上好似貪欲心好重，咁就要修智慧呢個嗔恨心好重，就要修慈悲。咁愚痴心好重咧，就要修因緣法咁。所以咧，佢就有對治我哋好多嗰個毛病，同埋咧就習氣唔好嘅習氣，將佢改到好。咁樣咧，中阿含咧就係呢個目的㗎啦。咁長阿含咧就佛教再進入喺呢個社會度啦，有啲唔係佛教徒嘅，咁樣要接觸咗唔同嘅人群，唔同嘅呢個知識。咁樣咧同埋程度高低有啲人好有學問嘅，有啲人冇學問嘅。咁你點樣去了解嗰個佛經咧？所以長阿含咧就仲由修道人要對自己嗰啲習氣同埋錯誤嘅思想去改變嗰個咁嘅原則咧，就落到所有人只要做善就好啦。咁以為人生善呢一個目的，咁就唔係話講得好深入、好徹底解脫㗎啦。咁對人生喺社會度做事做人呢，就冇太大嘅過失。咁人人歡喜佢，雖然境界唔係幾高，脫落嘅呢個煩惱唔係幾深都可以啦。咁中阿含大概就係呢一個咁嘅要求㗎啦。所以善生經咧結集喺中阿含嗰度咧，就表示善生經個呢個要了解嘅佛法咧，唔係好高深嘅一種境界啦。
嗱，所以巴利文咧善生經入邊嘅就同中文嘅有啲差別嘅。咁樣咧主要差別咧就係善生經咧就係佛陀同一個善生呢個居士佢個對話嚟嘅。佢就係因為善生咧就喺佛陀托缽嗰陣時睇到佢禮拜六方啦，咁就對話起嚟。咁樣咧，因為善生係一個婆羅門嘅信徒嚟嘅，根據佢婆羅門種嗰種咁嘅傳統信仰，佢係禮拜六方嘅，所以佛陀咧就以禮拜六方為一個呢個接引嘅方式，咁樣就將呢個六方係乜嘢嘅意義，應該點樣係禮拜六方咧更合理。咁樣嚟講呢個六方嘅意義嘅。咁好啦，呢部經咧就係屬於在家佛弟子嘅一個生活嘅典範啦。點解咧？因為在家弟子咧，佢要成家立業咧，社會嘅責任啊，好多呢啲問題要解決嘅。所以咧嗱，你睇我第3點就講啦。人間性嘅淳樸，即係好樸素嘅、好樸實嘅呢個社會群眾嘅一種生活，就係佛弟子咧，佢社會嘅呢個社交同埋人群啦打埋一齊，點樣嚟互相幫助、互相成就往高處善處嗰度走。呢個咁嘅目的咧係好重要嘅。咁樣咧就面面做到所有呢個關係，就係善生所講嘅6種關係啦。比如父子夫妻員工同埋呢個老闆之類咁樣嘅關係咧，就係一個倫理嚟㗎，就係要做到有權利又有義務即得到自由，亦都負起嗰個責任。咁樣咧，呢個係善生經入邊最重要嘅一個啟發啦。咁樣咧就由於呢部經佢入邊咧就有佢個背景嘅，咁我就推理到佢嘅文化背景咧，所以我呢次講呢個善生經咧就有講到印度文化入邊嘅呢個早期婆羅門嗰啲倫理關係重視家庭重視佢呢個社群嘅生活咁樣再講到咧中國同印度印度佛教傳入中國咧就有本土嘅中國化嘅一種倫理再加入去啦，就即是話儒家嘅思想抑或其他嘅諸家嘅思想咧就都有融入喺呢個佛法嘅傳播啦。咁佢正可以適應中國人嘅一種社會關係嘅，所以就會推演到佛教傳入中國咗之後咧，呢在家嘅呢個信徒點樣將佛法融入中國嘅社會去，咁就到呢一個階段咧，我都會講一啲嘅。咁再落嚟咧就由中國嘅社會而家佛教咧就國際化啦，或者係喺美國呢度本土咧我而家所做嘅工作咧就點樣將呢個佛法咧就美國化咗一啲，由現代化，因為而家嘅生活同過去就唔一樣咗好多嘅。咁點樣將個佛教咧就適應現代人嘅生活咧有所調整有所補充，咁有啲咧有所改變，咁樣現代化呢個標題咧佛法咧就要面對嘅。所以面對現代化咧，佢好多嘅新嘅一種生活方式同埋生活嘅形態咧，佛教必須要能夠面對嘅，唔係咧就太過古板、太過封閉喺過去嗰種
咁嘅生活咧，就唔能夠適應現代新一代嘅人，抑或啊再接引啊未曾有佛教任何呢個知識基礎嘅人，佢都能夠接受你合理嘅現代嘅生活方式，咁樣咧就佛教至可以生存落去嘅。咁再落嚟咧就係更重要嘅就係全球化啦，就係唔單止係佛教適應某一個地區某一個國家啦，咁佢嘅基本咧就係佢點樣能夠融入咧整體人類文化入邊嘅一種標準啦，就個個睇落去。每種宗教你翻轉頭嚟睇，抑或你冇宗教嘅人嗰種修養睇翻轉頭咧，佛法所講嘅呢個倫理關係呢個人嘅呢個道德標準喺某一個呢個範圍當中，佢係點樣施展呢個關係，做到合理，做到咧就係唔生呢個罪惡，唔生呢個煩惱呢個就變咗好重要啦。所以咧，全球化咧仲包括眾生嘅倫理，就係我哋對其他啲動物飛禽走獸對於海洋河流啲魚應該同人啲關係應該係一個咩態度咁全球化咗所以佢要解決嘅問題同埋佢要做到嘅一種更高嘅標準，就使到人所處呢個生活咧就好似善生咁。善生唔單止係一個人嘅名，佢仲可以定義為所有人類點樣保持呢？就係呢個比較善良比較呢個慈善嗰種心態同埋行為嚟對其他啲生命呢。咁呢個就唔單止人救人，人幫人啦。咁對於其他啲生命咧，都要愛護佢啦。咁推演到呢一個階段去，所以咧就我就將善生經睇咗之後咧，就寫第一段嗰個文，就係呢幾個呢4點咧，就係我要講呢部善生經重要嘅一個重點啦。咁好啦，我哋再落一張去睇下。講到善生經喺呢個長阿含嘅善生經入邊咧，佢就先提到呢6點，呢個係重要嘅，就係4種為業4種罪苦嘅心理6種非道，即係唔係修道嗰種行為仲有4種非親，就唔應該親近嘅一種關係再落嚟咧就到第2段啦，我講嘅就4種呢個應該親近嘅再加就6方呢個就係善生經入邊嘅呢個教導我哋嘅呢個標準啦，即係人行為嘅一種呢個人倫道德嘅標準就再講一次，所以我就按嗰個題目咧就叫諸惡莫作，就係4種為業4種罪苦嘅心理6種非道6種非親一陣間我就會講6種非道同6種非親，因為佢文字比較多，我再簡接佢都放唔落喺呢張，我就將佢放喺底下啦好，首先咧我翻轉嚟講下佛陀所講嘅諸惡莫作，眾善奉行，自淨其意呢個就叫佛教啦我將呢3段咧就放喺一齊，但係善生經咧佢就冇講到佢只講到眾善奉行，就冇講到自淨其意嗰種修養嘅
所以自淨其意嘅修養咧，就我要補充落去。一般上咧要做到自淨其意，就我哋要淨化我哋嘅呢個心我哋就喺修行，唔單止修到口業身業，仲要修到心業更高嘅禪定同智慧呢個咧就係善生經入邊冇嘅。出家人咧，大概佢嘅特色或者係在家梵志即係有好深嘅一種修行嘅一種自我追求，想咧渴望自己好似出家人咁即係睇出家人嘅一種行為作自己嘅標準。以佢嚟睇齊自己嘅生命啦。咁呢一種標準啦，正可以做到即係呢個眾善奉行之後嘅自淨其意啦。所以善生經咧就冇講晒呢三段嘅諸惡莫作、眾善奉行、自淨其意嘅，佢只講到眾善奉行入邊咧就四善親同埋六方。再加上咧就呢個六方禮拜咁樣所以眾善奉行咧就係六方禮拜同埋四善親，就係叫四攝法啦。咁呢個咧都仲係保持喺呢個口業同埋身業嘅，未到要求到咧就修禪定同埋修智慧解脫嗰個階段，因為佢係在家嘅居士，佢要成就嘅係家業就親朋戚友同埋宗教關係啦、妻女子女關係啦、夫妻關係，佢要解嘅係嗰個部分要做到圓滿嘅一個社會成功嘅人士做到咧佛教入邊咧就比較成為在家嘅社會領袖嗰個成就同埋嗰種標準以佢為呢個比較高嘅一種示範作用啦好啦，咁樣我哋而家咧就再落一張去睇嗱，而家就先我哋再翻上一張去講你睇第一咧四種慧業咧就係佛教嘅五戒入邊嘅不殺生、不偷盜、不邪淫、不妄語就不妄語喺晒呢度啦。咁呢個係五戒入邊嘅四戒啦。咁講四種罪苦嘅心理咧，就係佛教嘅貪嗔痴同埋咧就諗仲埋做啲嘢咧，就係造成就罪惡嘅，造成自己咧就係更大嘅壓力、更大嘅呢個惡劣嘅環境嗰種行為咁我哋再落去就睇六種非親六種非親咧，呢度咧就講到咧就係五戒當中嘅其他嘅呢個情況啦，尤其咧就係不食亂性藥品不飲酒嗰種咁嘅就係唔係直接做惡業，但係佢咧就呢個業咧就對自己唔係幾好啦。咁如果係將佢放喺外出度，為咗謀生去做咁樣嘅事情咧，又更加唔好啦。所以六種非親咧，我將佢就稍微解釋一下喺後邊咧，就種種求財物而非道咁咧，主要喺當時咧佛弟子入邊兩代三代個社會咧，就喺王舍城咧就到呢個吠舍利嗰邊啦，就係變咗另外一個就城市啦當時佛喺嗰個城市叫王舍城
嗰度弘法嗰陣時，呢個城咧就等佛弟子第二代、第三代、第四代咁樣再延續落去咧，過到100-200年呢個古城咧就沒落啦，新嘅一個城咧就開始就慢慢就興盛起嚟啦，就好似而家咁舊金山嗰個舊金山入邊咧就比較老城市啦。咁樣你到聖荷西嗰邊去，落去南部啲咯，嗰度又新城市啦。所以咧喺善生經呢部經嗰陣時咧，個城市就到咗另外一個新嘅城市咯。到咗新嘅城市咗之後咧，嗰個社會生活咧就同舊時代佛教嗰陣時咧就有啲差別啦。咁就更睇到人嘅行為當中啦。你睇呢6樣嘢咧，就明顯嘅增加咗，成為咧要遵守、要避免嘅一種過失啦。所以你睇下賭博就係人嘅呢個做工嘅時間就同埋出入個呢個人生朝出晚歸嗰種咁嘅生活方式已經唔係咯。咁有啲人咧就顛倒晒啲作息嘅時間，工作都同埋休息嘅時間都同人好唔同嘅。咁呢啲好唔同嘅生活咧，就造成就心身嘅呢個穩定性好弱嘅，就好似人哋好似做歌星藝樂呢個娛樂界嘅人咁呢啲就學藝術嘅人咁個表演就係人哋夜晚已經落班啦，咁正有夜生活，佢就去夜生活嗰度佢正係真正喺度工作咁。嗰啲人嘅顛倒時間咧，對呢個生理咧就造成好大嘅一種影響嘅。若果人咧朝出晚歸咧，好比較生活穩定咧，佢就嗰個人嘅生理同埋心理咧都唔同嘅。咁就喺呢個善生經入邊咧，就係當時嘅佛弟子聽佛個教訓嗰陣時，佛就有提起嚟呢個規律嘅作息工作咧係好重要嘅。就好似我哋而家出家人咁，早晚咩時間起身，咩時間休息，一日嘅日常生活應該點度過，佢都有一個標準嘅，唔得話毫無標準，喜歡又咁，喜歡又咁嗰種生活咧就非常之難以調服個人嘅心理嘅心理嘅起伏太大啦。咁再落嚟咧，到飲酒放縱自己啦咁呢個就更加唔好啦。咁如果係又將佢當為自己嘅工作咧，就去謀生咧，就更加對於呢個社會不利啦。咁樣我哋喺美國度都知道啦呢個飲酒所造成嘅呢個社會問題嗰啲人飲酒到戒唔到酒成為個國家嘅負擔，成為所有人群嘅一種壓力個個都心知肚明咯，唔使講咁多咯。落嚟咧就親近惡知識，就結交壞人，同啲壞人一齊謀利啦。呢個就講話即是職業選擇咧，嗰種職業咧就係唔利人，就損人嘅職業就唔好去做啦。尤其咧有啲職業咧就對於眾生都造成呢個損害嘅，嗰啲都佛弟子都唔應該去做啦。主要係講呢樣。咁落嚟一個就係娛樂業啦，就謀生。你睇我哋八戒入邊講歌舞胭脂水粉咁樣出家人都唔應該去看聽，因為點佢就係發展我哋嘅六根
就依呢個六根去發展咧，佢就唔容易調服個散亂心，同埋咧耐咗之後我哋人咧受六根嘅影響佢嗰種咁嘅信息記憶落去咧就越記咧就越複雜個腦㗎。必要嗰陣時一定要能夠遠離呢個六根六塵嘅，所以娛樂業咧有啲就唔健康嘅，更加唔應該啦。即使健康嘅都好，佢好多咧就係戲論即是將自己嘅心情稍為調高一下，佢係執着喺呢個塵世之間嘅色聲香味觸入邊嘅。所以嗰個咧係對我哋晚年嘅修養，或者到我哋後世嘅修養咧，就係極不利嘅。佛教徒咧應該係為咗後世為咗解脫，佢應該要避免呢一種牟利嘅方式嘅。好啦，就最後一個就叫懶惰啦。有啲人咧就專揾啲好嘅工作做，唔使話花好多勞力，唔使花好多心思咁。呢種就懶人嘅工作咧，就唔正當嘅職業活命咧，就喺呢度就講叫非道。所以咧呢個道入邊咧就係佢嘅技術啦，同埋佢應該有乜嘢嘅能力啦。咁喺呢度講呢六樣嘢，就唔係佢真正合理嘅技術，同埋唔係佢真正嘅能力呢種能力咧就係過失好大嘅，唔應該係咁嘅。好啦，我哋再落去一章。再落去一章咧就係講呢個非親啦，就我哋唔應該親近嗰種人，唔應該親近嗰種關係。呢個關係咧就第一個就講知是非親似如親。即係講嗰種人咧，你就接近佢咧，佢即係表面上嘅做嘅有一套，佢自己後邊做嘅又一套咁人前做一套，人後做一套咁。呢個就係非親似如親咯。咁第二個咧，愛語非親以而親，就有啲人講嘅話就好巧嘅。巧言片語嗰個就係即係講嗰啲話咧就見人講人話，見鬼講鬼話啦。嗰個人講話啲即係唔係心人，就唔應該深交啦。某啲人咧佢講話咧就係一睇呢個人咧就呃得人一時，呃唔到人嘅一世。佢做人咧就唔係長久嘅種朋友嚟嘅，一時嘅朋友，表面嘅朋友就可以嘅，嗰種人就唔應該親近㗎咯。所以社會入邊嘅人好多有啲言語聽起嚟好甜同佢交往咧你就吃虧㗎啦。語言非親似如親，就係嗰個人講話我哋講話威脅㗎，利誘嗰種話咧就有啲人好喜歡使呢啲話嘅。尤其係嗰啲領袖嘅人咧，就通常係咁樣做嘢嘅。咁呢兩個威脅同埋呢個利誘咧，我哋時不時都遇到咁嘅人㗎。咁有時嚇下你有時咧就俾啲嘢你甜頭咁使你屈服使你同佢做啲唔應該做嘅嘢咁嘅。好啦，再落嚟咧就我哋講另外一個就係叫惡趣盤。惡趣盤咧就係真係惡人啦。作惡教使你做惡嗰種人，即係你睇佢就係惡人。
但係佢惡人咧入邊咧就教你點樣做呢啲我哋講叫貪嗔痴嘅事啦，咁使你咧就做惡噶啦，咁上述所有呢啲人咧都應該離開佢啊。我哋講到呢一段啦，咁呢段你認識咗之後咧。咁樣啦，我哋再落嚟啦，呢啲唔應該親近嘅，嗱呢個應該親近嘅啦，我哋應該學㗎啦，咁呢個就係佛教所講嘅最早嘅記錄嘅菩薩嘅四攝法啦，菩薩嘅四攝法咧就係施布施、愛語、利行。同時就最早就記錄喺呢個善生經嗰度啦，同埋其他經典都有記錄所以佢嘅標準咧，當時就講叫同苦樂者當知係呢個善親啦。同苦樂者咧就係佢有乜你就有乜，你同佢喺埋一齊咧。就大家都即係同樣同甘共苦啦。佢有選你有選或者係佢選你都唔會選咁呢種係布施嘅心理好強嘅人啦即係呢個人心胸好大嘅人又大方又心胸又寬嗰種人就你同佢咧只有義有利冇害嘅。第二個咧就係經常咧呢個人嘅呢個慈善嘅心理好好㗎就你聽佢講嘅話咧，就知道佢呢個人嘅心就好善良嘅人咧做乜嘢嘢咧，就佢個心態最重要愛語啦雖然佢講嘅話咧就有即係對你嘅行為標準有啲就指責嘅，但佢指責嘅語言入邊咧，你聽到都服佢嘅。佢講嘅都係為你好咁樣嘅。愛語入邊咧就係有善良嘅愛語，就有符合呢個咧戒律嘅愛語，有符合修定。修定嘅愛語，有符合智慧解脫嗰種愛語，咁睇嗰個標準咯。咁通常咧愛語同埋利行再落嚟咧，同時利行同時呢啲都係同甘共苦啦。利行就我哋做嘅嘢就只有利益冇損害嘅。好啦，呢個就叫四善親啦，再落嚟就到六方啦。呢個咧就係主題啦，善生經入邊嘅主題。善生經入邊嘅主題咧，你得睇就係佛對於呢個善生呢個婆羅門嘅弟子佢喺度禮拜六方，咁佛陀就講呢六方應該係乜嘢咧？東方、南方、西方、北方、上方、下方咁，佢淨係喺嗰度拜，但係佢唔知道拜呢個咧就有更深嘅意義啦。佛咧就佢注用呢六個關係，關係就係叫緣起法啦。乜嘢因緣果報喺呢一個咁嘅角度入邊嚟睇我哋應該係咁樣禮拜佢，正會有呢個好嘅因果有好嘅助緣嘅，唔係話你拜東方嗰個太陽出嘅地方，你去拜西方太陽落嘅地方，唔係咁所以佢係對住嗰個四方世界咁樣拜咧，未必能夠將嗰個人嘅福報收起嚟，未必能夠將呢種關係做好。人喺個社會度就係呢六種好重要嘅關係啦。如果呢種關係一樣樣都做好啦，呢個人喺社會度就成功啦。
佢就係真係一個社會好好嘅領袖咯。所以嗱，你睇下呢6種關係咧，就父母兒女嘅關係，呢個師徒嘅關係，或者係師生嘅關係咯，老師同學生嘅關係咯，夫妻嘅關係咯，主人同埋咧呢個你嘅員工嘅關係啦，以前咧就叫僕人啦，你個僕人啦。咁如果我哋今日咧就講話員工你個伙計老闆同伙計嗰種關係。落嚟咧就我哋嘅親戚朋友嗰種關係。再落嚟咧就係我哋生活喺個世俗嘅呢個社會度點樣同埋嗰個修道嗰啲人若果係呢個社會修道嘅人經常入嚟呢個社會度嚟指導我哋除咗社會呢個煩惱，仲有啲乜嘢嘅呢個行為標準可以使到我哋嘅心理啦、我哋嘅口業同埋身業啦，都能夠呢就比較高明啲，唔會俾世俗嗰種生活呢就拉到呢更深嘅煩惱嗰個圈仔入邊去嗰個呢就係呢個關係啦。所以宗教嗰個領袖、宗教啲好似我哋出家人咁，宗教啲專業嘅人呢，同社會嗰個世俗嘅關係應該點樣保持呢個關係？互相之間呢就唔會做到呢呢個我哋話腐敗嘅關係咯。有啲呢就你唔識做呢，反而就幫佢，你越幫佢就越壞咁就叫腐敗嘅關係啦。好，嗱，我將呢6點呢擺咗出嚟咗之後呢，就係後邊呢我就寫咗第一叫梵志，第二叫責任義務，第3呢就待人同埋修道，第4講交際呢個呢就其中第一梵志呢就係我稍微講一講呢師徒嘅關係啦，就呢個世俗同埋修道人嘅關係，呢個叫梵志啦。梵呢就叫修清淨修來世清淨嘅就叫梵行啦。有呢種咁嘅志願嘅人呢，佢對呢6方嘅睇法呢，就最重視就師徒嘅關係，同埋咧呢個世俗同修道嘅關係，梵志比較重視嘅。咁落嚟呢，責任同埋義務呢，就你睇父母仔女嘅關係夫妻嘅關係嗰個就係呢個老闆同埋伙計嘅關係同埋親友嘅關係呢啲都係寫呢個責任同埋義務嘅。做得好呢，就係呢幾種關係呢，就做得好好啦。落嚟呢，待人同埋學道呢待人同埋學道呢，就應該親近呢個好嘅老師啦，就叫善知識啦。親近嗰啲真正修道有成就嘅人就叫大善知識啦。呢個呢，就叫待人同埋呢個學道。學道越高，親近嘅善知識呢就越高明嘅，境界越高明嘅，咁佢嘅心態同埋佢所教你嘅知識，同埋佢所指點你嘅行為呢，就越能夠使你待人接物呢越更加呢就我哋話順心應手啦所以人呢就係處世嘅問題咯處世就如做人，做人就如處世即係人處喺呢個世間度種種關係都相處得快，非常之就是做得好，頭頭是道，做得合理嘅呢種做人嘅圓融
同埋高明咧好少嘅。一般上咧，有啲人你幫佢，你幫完佢之後，佢仲同你闖禍嘅。佢仲同你帶嚟啦更大嘅麻煩嘅，你哋有見過嗎？哦，相信呢度你哋好多在線嘅聽眾我哋都有把歲數咯。接觸嘅人就都知道啦。我哋睇下仔女父母關係咩關係都好，有時呢，你真正睇下，哎呀好心幫佢仲做壞事添。幫完咗佢呢，佢仲調翻轉頭嚟俾你添更多麻煩添，有唔有呢？呢啲呢就係我哋學道嘅人呢，或者佢都有學，就唔記得咯，唔重視佢啦，冇將佢放喺心度啦，咁就仲唔好啦。呢個六方呢，我就標明呢種關係，其實呢，你去睇嗰個經呢，佢寫得好細嘅。寫得呢非常之幼細嘅。所謂非常之幼細呢，主要係佢入邊講嘅關係呢個父母點樣對子女子女點樣對翻父母老師點樣對學生學生又點樣對翻老師做丈夫嘅點樣對自己嘅妻兒做妻兒嘅要點樣對自己嘅丈夫咁呢種係互相嘅關係嘅。一方做得好，一方冇做得好呢，佢就呢個關係唔圓滿嘅。所以呢，喺呢個關係入邊嗰種因果成為一個緣分佢個個嘅因都應該去做好嘅。合理嘅因佢正成為一個助緣，就會正得到對方嘅一種同樣合理嘅因嚟回報你㗎。即使佢唔用同樣合理嘅因嚟回報你呢，咁樣都唔係一個問題。最低限度你做人唔會過失，就唔會造成呢好大嘅呢個到時呢就後悔啦、內疚啦，唔會有咁所以呢個係個關係喺倫理嘅關係當中，呢六種呢，我用現代嘅話就講係呢個人交際嘅手段非常之好啦。我用一個交際可以講係交際學咯。呢個交際學呢，係今日嘅呢個學問啦。咁我哋睇下過去宗教佛同呢個善生呢個在家嘅婆羅門種同佢對話嗰陣時，就已經表露出佛陀對個社會非常非常之關心同埋觀察到好細嘅。好優勢嘅。咁佢對呢個人交際嗰種態度同埋行為嘅標準真係有佢自己一套嘅。可以成為直到今日已經超過3000年啦。咁佛法呢個善生經呢，都仲可以作為我哋今日社會入邊好重要嘅一種交際嘅手段就人與人之間嘅交往呢，若果你將呢個善生經背熟咗呢，幾乎呢就呢種關係就夠用啦。一定會做得非常之好。若果對方都學埋嘅，同你一齊生活一齊用咁嘅態度同埋行為標準嚟互相造成一種來往嘅呢種行為嘅標準呢，真係成功嘅機會呢就100%咯。呢個關係呢，就唔單止我哋今世個關係會做得好好，來世嘅關係呢，就一出世就識得對方咯。一碰到之後呢，就係哎呀非常之有緣
乜嘢緣呢？就呢個就踏上嗰種善緣啦。啊，有善緣嘅人呢，佢正有親切感嘅。啊，互相之間一睇到呢，就大家發奮做人，向上、向善、向解脫嗰種咁嘅關係呢，互相會勉勵對方。鼓勵呢個呢往修道嗰邊走噶啦，呢啲就係叫積累下世嘅因。或者我哋今世碰到嘅就有宿緣啦，就有過去世嗰種因緣啦。我呢就睇呢部經，將過去呢就喺佛學院嗰度就睇過啦，就冇幾重視，因為我係出家人啊嘛。咁我就唔係以呢個標準為準嘅。咁如果翻轉頭咧嚟睇呢部經咧，就感覺到年輕嘅人尤其係我哋佛教徒嘅嗰個子孫呢啲喺學校再出嚟嘅或者係淨係個學生仲未成家立室，仲未到呢個工作嗰度去嘅，應該早啲睇到呢部經將佢個倫理關係咧就謹記於心，再出嚟個社會咧，佢就真正係人哋話攞到一個好好嘅呢個即係工作嘅一種工具，咁樣佢就會將個關係做得好好啦。好嗱，我將善生經入邊六方作為3個關係再講一次嗱。我哋再落一張嗱，呢個就我將六方嘅關係呢，就融入3種關係去啦。嗱，呢3種關係呢，就係呢我過去有講嘅我自己一個心得。做人嘅標準係咩呢？學業呢個職業、家業娛樂業同埋呢個道業我以前我講過叫5種業啦。人生咧呢個生涯規劃呢，如果我哋一生人咧一出世冇耐就規劃到好啦，咁有咗一定嘅規劃呢，就係學業就你學乜嘢嘢咁唔單止學謀生嘅，仲要學合理嘅行為。喺邊度呢？就喺職業家業當中啦。你睇家業包括嘅關係就係呢3種關係：父母關係夫妻關係夫妻同父母嘅關係夫妻同仔女嘅關係仔女同父母嘅關係。咁就呢個叫家業啦。家業做得好呢，就家和萬事興咯。家業唔做得好啦，大家都冇一種標準互相嘅關係呢，就家衰嘈不停咯。一入到呢頭家，父母又冇教好子女，子女又冇受到啟發，夫妻之間互相之間就係係咁馬馬虎虎生活呢。佢就做唔得好嗰個倫理關係呢，就嘈不停啦。呢樣嗰樣嘅壓力就慢慢形成。點解？佢冇一種互相嘅舉例，互相嘅呢個將對方呢就放喺更尊重更照顧嗰種咁嘅一種助緣當中，就嗰個家業做唔好啦。再落嚟呢，到職業都同樣係咁嘅態度㗎。工人同埋個老闆親友同埋自己個親朋戚友同自己嗰種關係，呢個就職場當中生存嗰種社會嘅關係當中，要將佢做好唔係好容易㗎。佢真係好大學問，好專業嘅。咁樣受到佛教嘅啟發入邊，睇下做老闆應該點做。真係有佛陀，你睇佢係一個修道人佢真係識做老闆㗎。老闆應該點做對自己嘅員工
你聽佢講落咧就非常之好啦。咁你哋翻去再上網睇一睇個善生經入邊呢兩段親友應該點樣嚟互相對待啊？咁主人同埋員工應該點樣做嗰個關係啊？呢個標準到而家都好合理嘅。再落嚟咧就學業學無止境學就冇話幾時我就停學㗎啦，就學到老用到老人嘅一生咧，一唔進步就退步㗎啦咁人哋話學到幾時咧就我要退休啦，再唔學啦，咁冇真係修道嘅人咧，學到最後一刻、最後一口氣人咧就係所有呢個血，我哋嘅呢個血就用到最盡生命力就用到最盡，係點咧？學業要學到未來唔單止準備到今世，仲要準備到未來咁樣師徒之間嗰種關係都係咁往呢個修道嗰度去發展呢，就係師徒之間嗰種勉勵都一樣，要勉勵到來世嘅成就，勉勵到呢成就呢個佛道咁高去所以佢嗰種娛樂呢，同世間嘅娛樂唔一樣嘅。都我哋最先所講嘅世間嘅娛樂呢，就殺盜淫妄飲酒賭博或者嗰啲惡業嘅關係咁，我嗰種心態貪嗔痴同埋做恐怖嘅事情、恐怖嘅行為嗰啲惡行咯，嗰啲就係喺六方之前都已經講咗啦佢哋嘅娛樂業同埋學業係咁嘅，所以我哋而家發展六方嘅人士，佢嘅娛樂業同埋佢個學業呢兩個呢個標準呢，都係向善、向呢個正向解脫嗰度去行嘅，所以佢係無盡嘅法樂同埋無盡嘅道德嘅樂趣咁樣嗰種標準就比較高嘅，所以我話善生經嘅六方關係呢，我就將佢列為三種，後來嗰兩種呢，就永恆都要去實現佢嘅，因為呢種娛樂呢，同普通嗰種惡業嘅娛樂唔一樣啦我哋社會嗰種娛樂呢，都係放縱自己嘅或者係戲論搞笑話戲論嗰種娛樂嘅，佢好少激進自己奮鬥為來世準備為呢個個性比較圓滿福德智慧嗰種娛樂去發展嘅所以喺呢度呢，就將我以前自己領悟到嘅五種業，就將佢融入善生經呢個六方嘅倫理關係當中再解一解啦。好啦，得啦，咁我而家呢，就企喺佛陀嗰個我試下將自己擺喺佛陀嗰個位置嚟睇嗰個善生咁如果我係佛陀呢，比如話我而家係佛呢，我面對個善生，我教佢呢個禮拜六方係應該點樣禮拜，跟住呢，就要以四攝法布施、愛語、利行、弘事呢四種標準嚟做好呢個社會嘅關係以禮拜六方呢個六種倫理咁樣嚟維持你喺社會種種嘅關係呢，就係我就睇到呢佛陀呢，佢希望善生呢個人得到佢個開示，能夠謹記照住嚟做呢，成為一位開放嘅
有包容性嘅即是你遇到佢就有利益啦。佢咧就係邊個遇到佢都得利益嘅咁樣嘅一種標準。咁呢種利益咧係向善嘅利益係發展嘅，唔係向惡嗰度去發展嘅嗰種利益嚟嘅。咁樣咧，佛陀希望佢成為一個咁樣嘅社會領袖人所以佢同一體善生嘅禮拜六方咧，佢就將呢個標準教落嚟啦，咁就成為真正社會倫理嘅一種典範嘅意義喺度若果我係一個居士咧，我將呢6種嘢咧就記住行為嘅標準，照住佢咧，我相信我呢一世無論點樣做都唔會差得邊度去唔會好似而家個社會咁出現嗰種貧窮落難就即是種種因緣咧造成咧，好似越嚟越困難咁，絕對唔會有咁樣嘅關係嗰種你貧窮落難同埋咧就生活冇着落嗰種就係呢6個關係搞得太差啦，就冇助緣啦即係講你去到邊度冇助緣冇護法即係冇人呢個即是做呢個幫助你保護你支持你，咁點解咧？6個關係做唔好咯。所以第一個咧，我就係佛俾善生嘅一種指導嘅標準，嗰個因係正因嚟嘅係喺社會當中真正嘅正因嚟嘅即係呢個因非常之好噶啦再落嚟咧就緣你有咁嘅心態同埋個人嘅行為嚟對呢6方咧，6方就變咗啦，係一個強大嘅緣分啦。你自己造成一個非常之宏大，你創造到咁樣嘅一個局面嘅，呢個局面咧就係你嘅行為已經佈局啦慢慢慢慢你就好似撒開一張大網咁呢張大網咧就披陰啦，所有俾網住嘅眾生嗰種關係咧都密切向呢6方發展嘅，所以呢種發展關係咧好維繫嘅一種關係咧，你睇唔到佢就好似一個人咁冥冥之中就好似有呢個運命。但係呢個運命咧又講唔出佢係點解，我一個人有好運喎，呢個命真好喎，佢到底係點形成呢個運氣同埋命咧？咁樣就喺呢種咁嘅佈局當中佢慢慢慢慢就成就點解？呢個叫修咯修咧就係佢向善個發展正可以叫修嘅向惡嗰度發展咧就叫造業啦佢就叫業啦，惡業啦修咧佢正會成福慧嘅就我哋咧向惡嗰度發展咧，佢就叫苦難啦罪惡啦差別就喺呢度所以呢個緣咧就因為佢嘅正因，就造成咗個生生世世嘅助緣啦唔單止係今世所以嗱你睇師父咧越嚟咧就越穩定今世已經做好多來世嘅事啦所以佢來世入邊嘅惡報就少啦，呢個善緣就多啦善生呢6方禮拜咧，其實咧就佛將佢咧放喺呢6種大關係當中真係好圓滿嘅在家居士咧，按照咁樣嘅一種做法咧，佢就有2種果報啦下邊你睇2種果報咧，強大嘅惡因動力壞透啦呢個耗盡咗我哋嘅
生老病死呢所有嘅呢種咁嘅能量智慧都耗盡，呢個就係發展惡業嘅人啦，就係上邊最先講嘅呢四最先講嗰個係乜嘢？我再翻轉頭嚟講一講就4種為業殺盜淫妄啦，4種罪苦嘅心態就呢個即係個慾望啦，嗔妄啦，就恐怖妄啦，同埋愚痴妄啦，咁就嗰種行為係咁樣嘅種心態標準，就6種非道，6種非親，4種非親咁，呢個咧就係發展喺呢一章入邊所講噶啦，就強大嘅惡因啦，咁強大嘅善因咧就智能成就得到呢個助緣成就。咁呢個4種咧就係四攝法同埋6方咯，呢個係強大嘅呢個善因嚟嘅。社會關係你一個居士好，一個出家人好，如果出家人都做成咁啦，就出家人都有社會嘅好好嘅標準咯。我唔好話出家人或者係我哋做法師嘅就唔需要一樣要跟住嚟做啊！呢個係進入社會嘅標準嚟㗎，尤其係菩薩菩薩行你冇呢個咁入世嘅標準你都做唔好㗎。睇下我哋好多咧徒弟同師傅嘅關係呢個修道同埋呢個社會嗰種物質同埋社會嘅呢個名利財勢嘅關係咁你係用唔好，咁咧就會唔好嘅結果啦。如果我哋睇一睇呢6方嘅標準咧，就真正會得到啟發咁樣呢2個果報咧，第一個係要避免嘅，因為佢就耗損我哋嘅生命力啦，耗損我哋嘅緣分嘅。第二個咧就要成就嘅，咁呢種就4種呢個善緣同埋6方支住佢去做咧，就得到10大助緣啦。有呢10大助緣咧，就叫善生咯。唔單止呢個人當時佛同佢對話，呢個人叫善生。其實咧，我哋定義佢係無量世入邊嘅一個生命嚟講話，呢個生命真係有福德因緣遇到佛嘅啟發係嘛？如果照住去做啦，世世做，世世成就我哋話嗰啲有成就嘅人，你睇佢生落嚟，大概就有咁樣嘅力量嘅。嗰啲你睇社會嘅善長仁翁福德圓滿嗰種成功嘅人就話佢大概唔會離開咁樣嘅一種格局好啦，我哋咧就已經講到呢一章啦好，我再落下一章講一講呢下一章咧就我將上一章講嘅咧就將佢人性化人性化咧就係我哋修行入世，一個係罪嘅，一個係福嘅。你睇我將呢一個我哋成個心身嘅結構變化，你睇下雖然係入世，但係入世入邊做2種唔同嘅行為，一個咧就係4種善嘅呢個四攝法再加上6方啦，呢個就係佢善知識增上緣嘅發展啦。另外一個咧就係幾種惡法同埋呢個毀業呢個惡心理咁樣佢喺嗰度咧就係積累聚成為惡知識嘅累聚咁樣啦。呢2個咧就係我叫量變一直到質變啦。中間量變到質變咧就分而自知，我中間個句話叫分而自知，呢個就叫覺悟啦。人應該覺悟到呢2種嘅行為咧，唔可以話
將佢咧就合埋一齊咧，馬馬虎虎嘅，一定要將佢善惡分明嘅。因為佢係兩種標準嚟嘅，一邊啦係向左去啊，一邊係向右去啊。咁樣我哋要抉擇，因為真正有智慧嘅人咧，就一定決定佢行邊度嘅，唔得兩種馬馬虎虎嘅啊。兩種馬馬虎虎咧就唔會有好結果噶咯。有善有惡嘅參半噶，唔會咧就真正得到咧就福嘅，得到智慧嘅好啦，嗱佢咁修行咧，就我哋一世照咁做，照咁做，佢慢慢就由量變就到質變啦。底下嗰度叫質變啦。嗱質變咧，我有個講兩句喎。嗱底下嗰個兩句就叫質變啦。呢個第一個我先講惡業嗰邊嘅質變咧，我用咗兩個比喻。呢兩個比喻咧係我自己去度出嚟嘅。唔係人哋唔係咁講嘅，呢個係古仔啦，就因為我睇多嗰啲惡人啦，好威風嗰種人咧，我仲叫咬死個駝鷹，駝鷹咧就係好惡嗰種，即是好兇猛嘅好嚇人嗰種咁嗰個鷹啦，鷹就係我哋鷹就係專食人噶嘛。專食肉嘅又叫鷹啦，駝鷹咧就係鷹群當中咧好兇猛嗰種無論你點樣兇猛都好喺個深深嘅結構，你呢種行為、呢種諗法同埋呢種語言最後你自己咬死你自己，你唔做就越做越死就係必決定係失敗嘅，所以我用呢句話叫咬死駝鷹就無論你幾兇猛都好，到最後你自食惡果咁第二咧就講到呢個人咧後生嗰陣時，你仲或者仲可以勉強，我仲食得係嘛，我仲受得住。咁慢慢心身越嚟越老啦，好多人咧就係報仇啦。未等到你心身咧呢個衰敗你心身越衰敗嗰陣啦，呢個仇報就越出現呢種咧叫惡業啦你人咧未到咁嘅境界，人哋仲未嚟收你眾生仲未嚟對付你，等你咧真正惡唔出啦，咁樣就嚟對付你啦。好。我先講對付你嗰種啦。你睇下嗰種，我唔好講話嗰啲極端惡噶啦，我就話有啲人好有福，一生人咧就係人個愛錫佢物質就佢生嘅國土環境樣樣嘢順遂靚到不得了到咗你嗰個心身就壞咯，享盡一切福咯。如果你冇修出嚟，冇修梵行冇修準備去來世嘅，到咗最後所有福都享盡咗，仲有福喺我眼前咁樣嗰個心思冇辦法停落嚟，冇辦法捨離㗎。就係四攝法入邊就要有慈悲喜捨咁我再落去咧就會講一章呢個中國嘅瑜伽師地論入邊講到呢點譬如講外修四攝法，內修四無量心點解咧？因為咧到咗你福報好多嗰陣時人咧冇修嗰個定心，冇修咧來世就唔會對來世咧就好用心，咁就對現在呢個身體嘅執着環境嘅執着同埋嗰種思想不斷咁好人咧就到咗晚年，到咗身體好壞嗰陣時哎呀思想好似個瀑布咁衝落嚟㗎。
呢種咧就叫好盡燭忘啦。就因為佢仲未修呢個解脫佢只修求福享福未修清淨，所以咧到咗必要時佢嗰個量變唔達到質變咁就嗰個境界將佢包圍住啦。所以呢個叫入世唔得到出離嗰種咁嘅困苦咯。所以真正我哋出離同埋入世佢真係佛陀講得好標準㗎。一切嘅眾生，無論係邊個都好佢修在家嘅所有呢個福德因緣一定要以出家人作為更深一層嗰種咁嘅模範咯。要將出家人睇到係佛教修行另外一個嘅典範，佢正會咧就修呢個梵行修到來世去人咧咪就有來世嘅心態咧，佢就好容易將佢必要嗰陣時就放得落啦。修禪法嘅人咧，第一個我叫伏地禪悅伏地禪悅咧，我就係因為有一種咧，佢就真係叫禪啦。禪咧，佢就會喺個地下入邊，有啲咧就7年，有啲咧就11年，仲有啲咧我聽講係20幾年。佢喺個地下入邊一個蟲嚟嘅。你哋有冇聽過飛出嚟吱吱叫嗰種蟬呢？我就係講嗰種蟬啦。咁樣聽日呢，我將拍個照片俾你睇下，蟬係咩嘢嚟嘅？佢係走咗出嚟就一直喺度叫唱歌，唱完歌佢就退咗個殼咁樣嘅。咁樣咧，佢伏喺地嗰度咧，要喺個地嗰度滋潤好耐嘅，佢正出嚟個世間嘅。所以我哋人有因緣碰到嗰個禪咧，要7年之後、11年或者更耐嘅時間，佢正出嚟一次嘅，唔係次次都會有啦。所以佢達到咁樣嘅一個境界，佢出嚟咧就唱歌到處去咩玩一下呢個咧就係我哋話喺個世間度就伏地啦，就伏地，即係講喺嗰度滋養修行啦。睇起嚟咧就係冇成果，但係有朝一日咧，佢就真係得到呢個禪嘅喜樂啦。就好似嗰個禪就接近時間啦，佢就出土啦，喺個土底嘅就上咗嚟。咁樣上咗嚟咧，你睇佢又吱吱叫幾快活咁咯，喺嗰個另外一個境界嘅空間度遊蕩過咧就脫咗個殼出嚟啦。咁就喺度遊蕩啦。呢個就叫禪悅啦。禪悅因為佢能夠退殼，佢正有咁嘅愉悅。咁忽然間就喺個土地由一個蟲蟲變為有翼咁，可以飛喺個天空間忽然得到大自在唔使谷喺嗰個土地入邊冇位轉身係嘛？咁你睇下我就將呢個觀察嗰個蟲蟲變為嗰個禪嗰種喜樂咧，就將佢咧寫為人喺個世上修嗰個呢個四攝法，修我哋人嗰種六方嘅倫理，佢真正就好似個伏地禪悅咁。第二個比喻咧就叫得道化蝶，咁就真係仲更加美嘅一種比喻咯。各位睇下嗰個蟲蟲咧，佢就係蝴蝶咧係佢嗰個蝴蝶到嗰度去就生咗個蛋，或者係做咗個蟲蟲喺嗰度。咁樣佢做喺嗰度咗之後咧，就等
個蟲蟲咧就等嗰個春天嗰啲樹葉就開葉啦，開葉佢就有營養，佢就喺度食咗佢又翻嗰個蟲蟲嗰個竇嗰度就好似我哋所養蟬唔係養嗰啲蠶吐絲，咁佢有個蠶咁又翻去。呢個蝴蝶都一樣，有好多佢就係走翻嗰個蠶嗰度去嘅。咁直至到佢咧就已經得道啦，就我哋話長成啦，咁佢就由嗰個蠶嗰度再翻出嚟，咁就去咗個殼，成為個蝴蝶啦。我哋修道咧，即使係好似禪生咁喺個世間做領袖修，但係佢係跟佛教去修嘅。佛教嘅標準咧，就係比世間嘅標準高好多。佢真正只修善唔做惡嘅。你睇我哋社會入邊政治嘅領袖軍隊嘅領袖商人嘅領袖無論你睇咩領袖都好，佢好少話淨收到福而冇罪惡嘅。佢嗰種6種關係咧，都造成唔滿即係唔滿足嘅造成咧就有副作用嘅。佛所教呢種關係咧，就真係只收福惠、福德因緣，冇任何呢個要涉入到惡法嘅。所以我就將佢話喺得道化蝶啦，就佛弟子入邊最清淨嘅一種呢個社會生活嘅行為啦。我就用咁樣嘅標準講嘅，所以你睇我上邊我用個標題咧你睇我用個就即是來解釋人嗰個心身佢個結構。你睇下我哋所有人嘅心身都係一樣嘅，其實你睇深一啲入邊，佢個質地就唔一樣嘅。唔一樣喺邊度？喺佢嘅思想咯。接受到教育嘅呢個知識嘅思想唔嚟行為，咁就行為嘅思想合理唔合理，佢就有唔同嘅結果啦。所以我將禪生經咁樣去分析咧，唔單止我講俾你哋聽分享我自己得到真好大嘅啟發。以後咧，我再同年輕人喺埋一齊咧，就更加好踏實，可以同佢哋講到人咧唔使話一定係咁樣，就同出家人喺埋一齊至會做得好你將佛教嘅標準攞好咧，即是做一個在家人，佢個標準同埋行為咧達到未來嗰個變化咧，都好高標準嘅呢個係我睇佛法睇佛經入邊，再翻嚟再睇呢個禪生經咧達到嘅一個啟發好啦，我哋今日就講到呢段啦接落嚟明日我哋再講落去啦。好多謝大家